嗱，大家好啊！呢條片咧想大家咧認識少少負數嘅概念嘅負數。咁咩係為之負數呢？咁啊應該大家平時生活上面咧都有聽聞過嘅。咁咧我有一個解釋咧，就係咧負數咧其實就係正數嘅相反數。咩為之相反數啊？咁我哋之後落嚟有一個系列嘅片段咧，都會提到呢個負數嘅概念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可以睇下隔離練習一啦。OK，就係當佢唔夠減嘅時候咧，就會出現到負數嘅。咩意思咧？OK，我哋睇睇第一題，9減4就5啦，好簡單啦。咁但係4減9咧唔夠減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會出現咗呢個相反數啦，就係咧都係5，不過係-5啦。係唔夠減嘅 ，OK， 4減9唔夠減，咁9減4係5，咁所以4減9就調翻轉頭就係-5啦，即係爭5啊，爭5先夠減 ，OK，咁啊第三題呢，11減3就係8啦，咁啊同樣道理3減11就調翻轉，相反咗，咁就係-8，如此類推啦，17減19就唔夠減啦，咁所以係-2。14減29都係唔夠減，咁就29減14啦，即係15啦，所以-15，得唔得？掌唔掌握到？咁可以睇睇下邊先嘅。咁我都建議大家係 pause 咗條片，自己試下做埋啲答案先，跟住到最後，即係我講答案嘅時候就一齊對翻咯。咁啊-2減-6呢，就嗱我哋咁樣，sorry，-2減6，咁我哋咁樣睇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睇成係2同埋6，係咪？咁我哋唔好理個負號，2同6，咁啊相加就係8，咁所以啱啱調翻轉頭相反咗-2減6呢，就係都係8，不過係-8，得唔得？你可以睇成負數就係相反咗，即係加嘅相反係減啊嘛，咁所以-2減6就等於2加6一樣，不過相反咗，相反嘅2加6啦，我寫咗喺度。好，咁啊-11減16呢，就係相反咗嘅11加16啦，相反咗，咁所以其實就係-27。好，咁呢度加數好簡單啦，36啦。咁啊呢度呢，12加咗6先，我哋做咗前面先，12加6就係18啦，18再減18，咁就會係0啦。咁呢度-6喎，咁我哋就唔好計佢呢個你亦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可以第11題嘅時候呢，睇睇前面先。-6加12，-6加12呢，其實即係12減6。OK，咁即係呢個係6加18就係24啦，得唔得？前面呢個係6。咁啊，三個都相反啦，-12減6減18，咁所以其實咧呢個就會係12加6加18嘅成個相反咯，見唔見到啊？12就加個呢度12加一個負喺度，呢個6加個負喺度，呢個18加個負喺度，咁所以其實係成組嘢嘅相反嘅，咁所以呢度成個係-36嘅。咁啊，睇下大家掌唔掌握到啦。因為如果你係第一次做呢一類型嘅數嘅，即係正負數加加減減嘅時候呢，係會有啲複雜嘅。咁同埋呢，有一樣嘢要注意呢，其實負數呢個符號係點㗎？係一個一橫㗎嘛，其實就係減。其實負數同減號好類似嘅。OK， 負數呢就係正數嘅相反數，正數的相反。減呢亦都係咩啊？加的相反。咁啊呢個概念呢，你可以留意翻，得唔得？咁個符號就係咁啦。好，咁啊下邊有一個遊戲想同大家玩玩啦。咁呢個遊戲叫做神奇方陣啦，就係呢，我想呢，就整到呢個框框入邊嘅即係大家有冇玩過魔方啊？即係打直打橫打斜加埋係一樣。咁啊呢個道理一樣啊，咁我就想填晒啲數字入去，令到佢咧打直打橫打斜加埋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睇睇第一行先啦。呢個8-3 4，咁加埋係幾多呢？咁啊8加-3加埋就係5啦，5加4再加埋就係9嘅。
OK，所以成個加埋係9。咁我哋填嘅時候呢，就我哋睇下點填啦。咁我哋可以將個注意力集中翻喺呢一條直線先啦。OK，咁我要加埋係9，咁啊呢兩個加埋係7嘅。OK，咁所以加多個2就會係9啦，得唔得？明我啱嘛？咁然之後做邊個啊？咁然之後做打斜呢個啦，因為2同4我哋都知中間係幾多。咁啊加埋要係9嘅，咁所以2同4加埋係6，咁所以中間就要多個3啦。OK，得唔得？咁然之後我哋做埋另外嗰3個，我哋睇下打直呢一個先。我哋睇下打直呢一個先。OK，-3加3加埋就係0啦，0再加9先會係9。咁我哋睇最後打橫啦，-1呢行打橫，-1加3就係2。OK， 得唔得？2再加幾多係9呢？就係7。OK， 然之後最後我哋睇埋呢行打橫啦。咁啊2加9就係11啦，11要減翻2先係9嘅，咁所以呢個-2，得唔得？好冇？咁啊，另外嗰兩個方陣我唔喺呢度做啦，大家可以自己試下先。咁我下一條片會完成埋佢，同大家講。咁啊，有一樣嘢想大家最後試埋嘅，咁就係寫算式練習3呢度。咁呢就係上面呢一個方陣呢，我哋呢有好多條加減數，加埋都係9嘅。咁我哋列幾條出嚟俾大家研究下。咁譬如就佢第一個啦，8-3 4嗰個啦。OK， 用綠色highlight pen highlight 咗嗰個8減3加4就等於9。OK， 咁啊你調轉嚟寫都得個喎，8加4減3都係9個喎，即係總之係呢3嚿嘢互換，得唔得？咁啊，所以呢，其實呢，你可以4喺前面都得嘅，4加8減3都係9喎。而呢，我想喺度睇睇呢，就係呢，你呢度呢，其實你可以寫正4嘅，正4加8減3都係9。最後你想最後如果-3擺喺前面得唔得㗎？-3擺喺前面都得嘅，咁啊-3加8加4都係9。OK， 或者咩啊？-3加4加8都係9。咁咧呢度呢，就呢條片就講即係俾大家一個初步嘅印象，究竟負數係咩啦？咁你可以其實睇到負數其實真係同減數好類似嘅，只不過如果前面有數字嘅話，我哋就會叫減，譬如8減4。如果前面冇數字嘅，就叫負，譬如-3咁樣，得唔得？咁呢，就係呢條片。好，大家可以再計算翻練習2嗰兩個魔方嘅。好。